接落嚟到鹹骨粥，鹹骨海鮮粥，諗唔到咁大兜，即係樣樣有啲豬雜、樣樣有啲豬雜啊，有啲海味啊咁樣。海味啊、貝啊咁嗰啲煮埋一齊咯，又有粉當地特色嘅咁樣咯。咁啊，依度即係後邊一層嘅，咁啊唔貴喎，係啊200蚊嘞咁又唔貴喎。喎。啊，琴日我嗰個住咗仲好我哋似嗰度早着數添。我哋嗰啲200幾喎咁啊。係啊，就算嗱呢個都係2、3啊呢啲你切雞我30，3定4啊3㗎，識喐㗎嘛？唔喐咁啫。食埋呢個佢啊，呢個咧。啱先啊，老闆娘嗰度買嘅，幾錢啊？使咗58蚊。Hello， 我哋又瞓醒啦。咁啊，而家朝頭早，哇，正，差唔多9點鐘。望住呢度醒，望住呢個海灘啊，港灣應該咁講。起身好多魚樹，啲海風吹埋嚟，溫暖嘅，係喺度挨住。真舒服嘅，咁我哋而家去食早餐咯，到6樓下食。如果唔係休漁期，咁咧啲船咧就出去深海打魚嘅。我哋問咗琴日阿老闆娘，呢啲船去東海嘅。東海啊，南海啊。東海、南海都打嘅。咁然之後咧打咗魚咧就喺呢度交易，直接咧喺度賣㗎啦。個場面應該係好墟冚嘅，不過而家休漁期就梗係冇啦。我哋咧前邊黃色嗰堆嗰度食早餐。而家啲漁船就停晒喺度咯，咁啊修整啊各種嘅。我哋前邊嗰度簡單食個早餐先，食完個早餐啊光記早餐店呢啲咁咯。食完個早餐啊揸車周圍去玩咯，係望多兩眼先，前邊都得。我方考慮都係光記早餐店算啦，啊簡單，睇下有咩食。海味圓仔。而家都有㗎嘛？有。哦，咁我要一個嗰個。好啊。賴鑊要個邊。粥啦。係啊，大烏粥又係咩嚟㗎？大烏都冇啊，大烏都係鹹魚嚟㗎。哦，鹹魚嚟嘅。鹹魚。鹹骨海味粥。鹹雞海味粥好食喎。好啊，咁啊要鹹骨海味粥。好。大鑊邊。有個大鑊邊。好。咁啊要豬腸碌好嘛？有冇豬腸碌啊？有。好。幾條？要4條啦。好，4條。好。就咁先。呢度除咗海鮮加工，仲有洋葱炒30蚊。除咗早餐，仲有海鮮加工。炒咩？ 30零蚊，咁啊梗係平過琴日嗰度㗎啦。1蚊一條豬腸碌喎，咁樣嘅喎。咁佢邊有啲醬汁嘅辣醬嚟嘅，嗱嗰啲粉皮咁樣包住嘅，裏邊係啲蔬菜咯，好健康嘅。食早餐豬腸碌，老婆試過啦，好好食。佢包得幾緊實，我試過食嗰啲豬腸碌啊，一夾就散嘅。呢度平啊！呢度1蚊一條喎。係啊。我哋食過上次嗰度食幾錢啊？遊客區多數，冇咁平。西華路食過一次，跟住喺閘坡食過一次。係啊。係咪？反而閘坡嗰次有啲失望。係啦。因為閘坡你哋已經做得好好嘛，冇咯。呢度仲好食。佢有啲五香粉喺裏邊。係啊，佢有啲五香粉咁啊。係啊，同埋夾起身唔渣啦，佢夾都唔渣。包嗰啲芽菜啦，嗰啲同埋一啲粉又係啲粉。同埋有啲芝麻喺上邊灑住。有啲菜啊咁。好舒服嘅一個早上。同埋唔需要有冷氣嘅房間梗係要有啦，因為海風吹埋嚟，覺得有少少凍添。我哋仲叫咗啲咩話？賴鑊邊。係，又喺呢度嘅。同埋仲有個叫咩話？海味豬骨粥。哦，海味豬鹹骨粥。接落嚟到鹹骨粥。鹹骨海鮮粥。諗唔到咁大兜。即係樣樣有啲豬雜，樣樣有啲豬雜啊，有啲海味啊咁樣。海味啊、貝啊咁嗰啲煮埋一齊咯。又有粉當地特色嘅。
幾豐盛喎。嗯，佢就唔似我哋廣州嗰啲米咁呢啲係啊樣煮到好綿嘅。好淡。嗯，正常啊，當地特色嘛，冇乜咁多水啊。你唔要咁多水。係啊，多啲米好過。賴鑊邊佢應該就係嗰啲唔係用米咯。唔係用米，哦，但係材料有同呢個有少少似。嗯，咁啊食咗個粥先啦。又有豬雜12蚊，其實唔貴。有咁大兜啊！嗯，佢呢度仲有拉腸粉，鮮到啊！好鮮係嘛？鮮嗰種鮮海味啊鮮嗰種鮮味，有豬雜嘅喎，唔係嗰種一食就知道有啲擺咗好耐，有啲氣味好難以接受。佢呢個就冇嘅。嗱，仲有啲貝咯。啊，咁樣煮粥真係嗯，不常見啊！ 28蚊。我細個咧陪阿媽嚟過陽江一次，好細個咁啊，去閘坡嗰陣係呢度叫陽東。係呢度都唔知算唔算近個閘坡啊？但係閘坡依家就商業化咗好多啦。閘坡俾人詬病。係啊，水魚島啊嘛，係啊係嘛，可以試下嚟呢邊啦。嗯。呢度商業味道唔算好濃，呢度就真係啊，嗰種叫咩啊？好嗯休閒，休閒。嗰種叫鬆閘坡弛感啊成條路都係賣樓嘅，係有賣呢度我哋樓啦幾乎未見過。冇啊，佢冇話起到好咩啊，係啊，仲原始過沙扒灣啊。係啊，包括入嚟，琴日老婆揸車，琴日經過門口，佢嗰個鎮佢都話死啊，好似咁原始咩都冇嘅，好彩入到嚟仲有咁多。係啊，我以為就係出邊嗰啲咁啫，係啊，原來入邊先至係。嗯，因為如果琴晚係冇咁精彩咧，今朝一早就我唔會留喺呢度，我直接走。你幾乎以為佢落咗味精，但唔係味精嗰隻鮮啊，就係海鮮嘅。呢個叫賴鑊邊啊，佢就係呢一種，好似有啲粉整嘅，就唔係米啦。嗯，呢一個賴鑊邊係咁嘅，講下同佢淵源啦。因為我婆係台山人嘅，其實台山好近呢邊嘅，飲食文化相近都唔出奇。嗯，佢係煮過好似類似啲咁上下樣嘅東西俾我食過，即係我細個嗰陣啊。有一粉咁樣。但係就呢個一片片咯，阿婆煮嗰啲一嚿嚿咯，咁嘅。好鮮，呢個反而再期待啲，超鮮，係咩？即係嗰個底啊！你夠海鮮就鮮嘅啦。嗯。特別一加咗呢啲貝類啊，馬上唔同嘅。一加呢啲貝，呢貝佢仲要係硬殼大殼嗰種嘅，唔係有啲好細殼噶嘛。呢種硬殼嘅，嗱12蚊一個，一大兜，同粥又唔同感覺咯。 12蚊一兜啊！一個人食一兜就飽。嗯，因為中午嘅你可有啲食可唔花食㗎嘛生，有啲豬雜，即係呢個鑊邊大鑊邊呢個，有一班唔知係南海定佛山定順德啦嚇，總之部車係粵衣，開部電車過嚟，好玩啊，又慳，真係好慳嘅電車。今次咁如果計晒充電大概係，仲有一次係充咗好貴嘅，大概我估係100蚊唔多，80蚊左右啦。預估啊嚇，而家估。但係如果係有車就我算你而家油價平咗呢幾日啊，平咗好多，但都係咁啊。你1公里都要4毫5毫子啦。你諗下我哋但我哋開電車係1毫子， 40就毫半子之間。 40蚊去到一程啊，單程40，去開平咯，開平喺廣州開到開平就40蚊喺嗰度充電，幾抵。但係如果有車嘅話，嗰度都好貴嘅，所以有車先至係慳電啊！連啲
頑固的佛山人或順德人或南海人都係開電車嘅。睇住啲船泊岸咁啊，一路食早餐係幾過癮嘅，同埋有一艘好有趣外貌嘅船嚟咯。但係唔識啊，我哋佢哋係賣魚嘅，咁啊梗唔係啦。我哋住嘅酒店就呢度。喺度補給一啲物資同埋收快遞咯。接落嚟咧，我哋嘅大澳漁村咁啊要8分鐘車程嘅。係啊，又或者你坐嗰種咧佢哋嗰啲摩托啊，有個兜嘅啫。係。咁啊出發啦！咁如果大家係冇揸車咧，就租電雞咯。咁另外咧，仲有我哋最初諗過上去風車山嘅，後尾琴晚睇過啲博主教啦，佢話都幾難行嘅條路，所以都只能作罷。哇！真係好靚啊！啲風景，呢個叫做粉紅色路啊，面前呢條原來係粉紅大道。粉紅大道，咁啊一路上到山嘅喎，聽講話。嗱，琴晚我哋咪喺左邊呢啲餐廳啊，奶茶店啊嗰啲咁。朝頭早都有開嘅原來。哦。不過咧，應該嗰邊嗰啲更加之本地。係。呢度咧就有啲遊客 feel 咯。呢邊係遊客啲。係啊，不過應該都係食類似嘅嘢咯。係。啊！一檔幾多人喎？左邊呢檔。係啊，呢檔盛記海鮮小食。係喎。證明呢度附近住嘅遊客多，我哋啱先嗰度都多。都多㗎，都多。同埋而家始終都唔係。都幾舒服，你朝頭早喺度食個早餐都。唔係旺季啊，所以唔會好多人。平日啦。閒日。閒日啦，其實啦，閒日嚟啊，至爽。即係你所有資源啊、服務都好啲啊。佢又唔知完全冇人。你5一其實，因為呢度咧，除咗做旅遊業，其實仲有漁業噶嘛。係啊。咁佢唔係淨係單一噶嘛，單一嗰啲唔得話嗰度飆晒煙嘅，可能燒垃圾啫，唔好理佢啦。哦，轉咗啦。轉咗呢度。琴晚我哋咪經過呢度想入嚟行啦，係嘛？入嚟行下。係咪呢度啊？係啊，呢條路啊。琴晚黑媽媽唔敢行啦。原來裏邊都有啲外省菜嘅。咪串香嗰啲啊！串香係啦，但係外邊嗰條咧，可能佢都係本地人做或者租出去嘅，佢就唔租咁多嗰啲。呢條就全部都係辣噶咯。咁啊，證明有外地人咯。右手邊呢啲係帶住遊客周圍去嘅本地人啦。你又可以租呢種電雞咯。係啊，左前方呢種電雞，琴晚都睇過啦。你開住部電雞，你喺市中心，廣州市中心就唔俾你開啊！呢度咧，你唔好開得太瘋狂，其實都得嘅。廣州冇電雞出租。廣州仲要冇電雞出租添。即係共享電雞啊！呢度係一個俾群山環繞嘅港灣。就係咁。我呢度有充電站喎。我呢度仲有充電站添啊。係啊，即係如果你充電可以嚟呢度。係喎，喺左手邊仲有充電樁添。好，其實好細嘅就係呢個漁村仔。而家硬立晒啦，佢旁邊就已經係山嚟啦。跟住一過嚟就係啱先嗰啲漁村。琴日我哋咪行呢條國道咯。一路行咁啊，行到一半就轉咗入嚟呢個漁村啫嘛。呢度有啲地產啦。開始有屋賣啦。都唔多啦，呢度。唔會多嘅。可能而家佢先發現，已經有啲人嚟發掘下。最主要咧，嗰個風車山啊，比較出名嘅。係。最出名莫過於就係風車山。係。大澳漁村咯，仲有。我哋而家去緊嗰度。係啊，我哋就係大澳旅遊景區。就到同沙扒灣咧有啲似，係嘛？係，不過沙扒灣比佢開發得更早。早啲，
繼續往前行咧就核電站。係啊。嗱，嗰度寫廠區。係啦。陽江核電係咪？前邊啊，陽江核電站啦。我哋咧就右邊。係啦。哦，原來核電站就喺呢度。哦，呢邊係核電。咁啊，呢邊充電應該好平啦。係啊。有得充電，梗係充啦，都就嚟到你面前啦。充下啲核電先。係啊，充下啲核電會勁啲啊架車。就喺你面前，咁都唔充，其實就唔使充嘅，都充下啲核電睇下幾錢一分鐘。係。唔知先啦，你一度電。我哋嚟到呢度咁巧又有充電樁，咁而且又價錢又平，因為點解後邊係核電站嚟嘅？呢個時段係中間嗰個 level 啊，8毫8，咁啊遲晏少少啊就變1蚊3，咁啊最平5毫子，因為後邊係核電嚟嘅。前邊呢度咧就有個海灘，琴日咧阿老闆娘都同我哋講過㗎啦。呢個海灘係咁嘅，呢個海灘你就唔可以游水，因為佢冇人冇救生員㗎。係啊，不能游水，冇講話冇啊，有得游我哋都唔游啦。但係咧玩下水就冇問題嘅，我哋玩水。嗰個就叫做大澳海灘啦。咁啊喺裏邊咧仲有啲遊客景點啊，賣下椰子水啊，賣下農產品嗰啲咁嘅。咁我哋等陣都會再入去咯。呢個除咗風車山以外，呢個係必嚟嘅景點嚟嘅。呢度好過琴日嗰個好多。靚好多，就係唔游得水啫嘛。哇！同埋佢都唔算污糟嘅。其實就好似整到雜波就係咁啊。呢個海灘幾靚。前邊嗰度咁啊，可以整張沙灘墊喺度曬太陽啦。你使乜去海南島咧？我就係唔使啊。我哋上次戇居居走去海南島係啊。加油！嚟個陽江咁都可以啊！呢個地方幾好啊，嚇！廣東大把海啊！即係唔係話我哋發掘嘅，我哋都係睇住人哋發掘嘅。但係如果講嚟嘅話咧，我哋都係第一次嚟咯，幾舒服。而且揸電車嚟好，真好。呢個真係再要推薦俾大家。電車啲嘢又平又貴㗎嘛。好似咧廣州嗰個牌子係小鵬啊，而家好好賣啊！咩 P7啊嗰啲啊最低配啊都係20萬人民幣咋，已經可以行到600幾公里嘅啦，即係可以講咧，就算好似今次行程咁咧，你一次充電都唔使嘅。咁但係你話咁啱撞到平，咪充下佢咁解嘅啫，即係面前呢一度啊，600幾公里啊，咁你上埋高速，我算佢係標700公里嘅，我算你再打個7折啦，好未？咁都500幾400幾啦，400幾夠啦，係咪？哇！睇落去淺嘅啫。睇落去淺啊，嗰度都深嘅。港灣就唔算好大浪嗰種，即係唔係睇住一個浪冚埋嚟嗰種咯。好舒服啊！嗱，呢啲嚟廣州大概3個鐘頭車程，近地咪好玩咯。南沙都個半鐘啦，嚟呢度3個鐘頭。係啊，廣州去南沙都幾百米海灘就已經係趨之若鶩，大佬又隨便玩。係啊，1蚊一條豬腸都俾錢咪俾咯，搭波。80蚊一個人咯。係啊，呢度前邊仲有人喺度搞衞生咁嘅，好似。係啊。佢嗱呢度咧，即係雖然有嗰啲硬嗰啲貝殼，但係就算你除腳行都唔好痛。咁同埋咧，見唔到有垃圾嘅。係咯。係咪？我哋嗰度幾多垃圾啊？幾多垃圾同埋貝殼都有。好多。尋日如果玩海灘嚟呢度咪唔使錢。係啦，不過唔同嘅，你出下海坐下船。坐下船嗰種感覺。呢啲啊周圍都係。係，我哋就向裏邊進發啦。咁啊，以前啊聽人講話停車仲要收錢㗎，咁依家就其實唔好啊咁樣。即係你喺佢未曾好多車之前，你唔應該咁樣做。係，即係如果你係好多車要揾人管，網紅啦，要揾人管啊，搞到咧烏煙瘴氣，咁咧就要收錢。咁啊要收錢啦，即係阻一阻佢。即係嚟都冇人嚟啦，而咁樣你仲收埋錢嘅，更加冇人嚟。係啊，而家就唔使嘅，之後仲有得洗手啊、淡水。
有淡水洗，幾好啊！好多粵 A 粵 E 啊！廣東啊，佛山過嚟啊比較近，啊呢啲靚啊！係喎。啊呢啲別墅，哦，上邊嗰啲係啊別墅民宿啊，太空艙民宿啊！咁啊，據說啊，當年啊，鄭和下西洋啊，其中呢度係一個補給站嚟㗎，所以呢度咧都會有鄭和嗰個像㗎咯。係啊。哇，好多海灘，一路都係海灘，其實。我哋要嚟飲椰子啊！椰子海灘同放假椰子又係一齊。海南島平啊！但係嗰陣先去到幾遠咧？係就係海南島平咯，6蚊。呢隻咁，你開車去開到話人都癲啊！唔得，試咗唔去啊！鏡頭正前方仲有別墅，但係我覺得嗱，如果講靚咧，就呢啲裝修靚啲嘅。但係如果講風景好，我唔覺得呢啲好太多。我覺得我哋嗰度好啊。係啊。我覺得我哋嗰度，不過呢啲會安靜啲咯。安靜啲啦。203蚊。大床房，雙床房202，呢個叫地球艙。地球艙即係咁樣咯。咁啊！呢度即係後邊一層嘅，咁啊唔貴喎，200蚊啫喎。咁又唔貴喎。琴日我嗰個住咗仲好似早着數添。我哋嗰個200幾喎咁啊。係啊，就算係呢個都係23啊咁。咁啊可以喎，早知住呢個啦。呢度住好似240啊。係啊。240啊？200幾啦今日。真係200幾啊？係啊。咁樣喎。係啊，呢度好啊。呢度起碼新淨啲風景。落邊就係海灘啦，因為呢度大澳漁村。如果咁講，呢度仲景點仲密集先。係，冇錯。咁啊，大家有機會就可以翻嚟呢度。不過就算我哋嗰度嗰邊係本地化。係，嗰度咧就各有各咯。餐廳啊，嗰啲。呢度都有手打檸檬茶嘅。咁其實佢呢度都幾大，圍住個海灘。係。之前有睇過㗎，睇都唔敢睇幾錢啊！以為400-500蚊啊！又唔係喎，咁樣嗱，睇唔睇到？嚟啊，我試下住呢邊啦。咁樣喺嗰個房間走出嚟，要行上去拉行李上去。拉行李上去。就要拉行李上去，拉一段都喺。拉一段仔啦。好拉嘅啫嘛。應該就好好拉。呢啲感受唔同啊嘛，係咪先？嗰種啊。下次啊，下次。哇！大榕樹。咩都會變，就係棵樹唔會變啦。幾大棵樹，咁啊嗰度就係我哋先頭講嗰個太空艙咯，200幾蚊啫，早知住呢個咧，仲有雙床房，真係可以啊！不過咧，你可能係咁樣拉，但係要拉行李咯，咁樣一路拉上去咯。拉上半山。咁啊呢度咧就係村咯，村落咁啊有啲農民村民賣下嘢，但係就唔多㗎，因為始終今日都唔係節日。今日星期4嚟嘅啫。呢邊就賣啲當地特產啦。我就話點解呢度唔見有嗰啲海景嗰啲咧？就喺晒呢度啦。佢規劃得都幾好。邊仲有雪糕啊、飲品啦，村民都係喺度住嘅咯。佢餐廳大澳漁村，呢度仲有個食海鮮嘅喎，唔使周圍去買啦。而家未夠鐘食，38蚊一斤嘅喎。有高啊88。中大花蟹45蚊喎，係喎。係咯，呢度好平過尋日。可以。有疍家民居咧嗰邊啊，咁啊再往前行咧就係商會舊址咯。咁啊，正如先頭所講啊，以前啊鄭和下西洋呢度係其中一個補給點。咁點解會鄭和嚟呢度我唔知啊，但係佢揀得呢度咧，一定係會因為風浪唔係好大啦。物產豐富啦，咁補給咗先有力去下一程噶嘛。仲有一啲漁家啦，呢啲就係疍家民居，兩隻啊，呢隻大一隻細啊。
黃色嘅，隻貓仔啊！就見唔到海葵、海筍啊，自製蝦醬10蚊一盎，有呢啲鹹魚啊，油浸鹹魚，幾靚嘅。幾多啊？幾多啊？數俾我睇下。買2罐豆豉，嗯，自己整嗰啲嗱，佢買咗2罐豆豉， 5蚊好大啱，晒即係7個半一罐。有鹹魚到貨咁樣嘅，入嚟呢度都仲有好多嘅喎，好多商戶喺度擺檔嘅。呢度咧就係鄭和醬啊，右邊呢度鄭和醬。咁啊，既然一場嚟到都睇睇啦，梗係要望住個海。哇！呢度大。咁啊，以前佢就喺度補給嘅，呢邊仲有好多餐廳，東海小漁村。咁啊，應該都有加工嘅。咁我哋中午飯啱啱食完。早餐又諗中午飯啊，幾舒服嘅呢度係，好舒服啊！係好舒服，唔係話趕住你快啲行嗰種感覺。好悠閒，好舒服啊！鄭和下西洋。係，鄭和係普寧人嚟㗎。哦，怪唔得東南亞咁多潮汕人士啦，粵東人啦，唔好講潮汕啦。就係佢咧連通我哋中國大陸同埋東南亞嘅紐帶嚟嘅，鄭和下西洋，據說佢最遠仲去到非洲添，咩去到東非添啊！係啊！途經泉州啊！哇！佢又真係有嗰種潮州人嗰種係啊，嗰種特質啊！出海啊！唔係啊，嗰度寫住係雲南省嘅，出生喺出身雲南省啊嘛，昆陽人。係咯，邊個話佢係潮汕嘅？普寧縣嘅嗰度寫。晉寧啊嗰個。哦，晉寧啊，真係啊！唉，我係普寧先，我雲南人啊。係晉寧縣寶山鄉。搞錯。搞錯。雲南人啊，雲南省啊，嗯。昆陽人，晉寧縣啊，我睇到普寧。我就奇怪咧。終於我哋又嚟到市場周邊。原本咧諗住翻去酒店嘅路上經過，行錯咗路。咁啊，見到好似係一個市場我嘅指引咁啊，過嚟行下啦。係，又係另外一個區域啦。咁至於究竟喺唔喺度買海鮮，買咗海鮮喺唔喺度加工咧，下回分解啦。不過呢度咧都有好多嗰啲當地特產賣嘅，料加工餐廳呢度都會有。又有鵝乸飯，中海膽飯其實係一個炒飯嚟嘅，見到裏邊已經食緊咯喎，10:44咯喎，又有油炸鬼啦，嗱呢啲係當地人嘅早餐，因為總唔能夠每一餐都係食海鮮㗎嘛。咧就已經有啲海產賣啦，螺啊嗰啲鬼爪螺都有嘅，因為鯽魚旗啊唔多啊。呢度有啲貝咯，係啊，蠔肉，魚皮真唔多。係啊，冇幾多檔。仲有大樹菠蘿喺度切緊，鬼爪螺、花膠。買咗你要攞去加工。係啊，行下先咧，行下先啦。豬腸碌仲平，1蚊3條嘅。今朝我哋1蚊1條咯。我哋諗住喺度買啲海鮮去加工，不過睇情況都唔多啦。冇海鮮賣嘅，咁買啲菜咯。呢度買啲菜。到陽江呢個漁港買菜，幾錢啊？貴，4蚊1斤又唔係好離譜咯。2條絲瓜8蚊半，阿姨啊搭少少葱，搭夠佢為止咁咯。我俾條葱我都係啊，唔係啊，搭夠啊8蚊半啊！嗱，阿姨。
8蚊半。端午節啦，又開始見到呢啲就包粽嘅情景啦。你哋嗰度仲有冇人咁樣包粽啊？咁啊，包粽又會擺啲乜嘢嘢咧？留言區話俾我聽啦。小食店吹鵝、燒鵝，唔知食咩啊？但今晚食咩已經知啊！嗰日我哋食剩嗰個鵝乸同埋嗰個炒飯咧都得㗎，又玩人哋嘅貓啊！去到每一個地方，我哋都要睇下市場同埋樓價。至於呢度嘅樓價冇乜必要睇啊，應該都唔多二手樓啊。咁但係喺市場咯，睇下當地人嘅生活係點啊嘛。都旺嘅，同埋價錢唔算好離譜啦，輕輕貴啲啲咁多啊，比市區嗰啲係賣散裝米、台山香米，後邊嗰部機就係剪嗰啲米嘅。先啊，行運都唔見海鮮行嘅啫。好，呢度全部都係農民阿姨喺度擺攤賣菜咯。哇！即係講明佢哋嗰啲遊客啊，冇咁商業化咯。如果唔係買都買啲翻嚟俾你賣啦，冇水產啊，咪賣全部賣豬肉賣菜嘅咋，連魚都見唔到一條啊！諗住人買水產，咁睇嚟買水產去買海鮮去加工呢個年頭，只能打消佢啦。而家係中午飯食乜嘢咧？幾點？而家未啊！而家11點嘅，俾個老婆鳳凰碧桂園鳳凰灣5380蚊一平方大裝修，光極哇好貴喎！咁屋真係嚇，去到開平都未使咁嘅價喎。係咪喺呢邊有啊？睇下少量啦，嗱呢度見到啲，開始見到會有啲啊，呢啲係鹹蝦嚟嘅，有啲鹹水魚嗰邊，呢度啊買啲淡水魚啊，我估仲有淡水魚賣啊。哦，都有啲。呢隻咩啊？多個樣嘅，幾錢啊嗰隻？貝可以，本地係要沙律。呢啦，本地海鮮。本地係。本地海鮮。就絲冚話絲冚好肥。哦，泥釘。泥釘。新鮮啊！顏色深啲。你咪食呢啲咯，你啊。係啊，噴水嘅會。飆晒水。呢啲你切雞冇？30。生定死㗎？生㗎。識喐㗎嘛？唔喐咁嘅。死係咁樣，好㗎啦。哦，死就擘大口。哦，請一斤你。好啊好啊，呢個刀背。咁多。或者斤半咯。跟鬆啲都仲得嘅。斤半咯，斤半。有冇其他啱咧？呢啲係幾錢啊？啊，呢個嚇？15蚊呢個好唔好食㗎？好食。係咪㗎？鮮。嚇？45可以啦，可以啦，可以。呢個好唔好食㗎？好食，呢個又整一斤。係咪㗎？攞嚟蒸喎。呢個幫我哋湯埋，我哋加工嘅嘢。嗰度回湯。加工嗰度。哦。咁啊要個湯埋咯，夠。差唔多啦，差唔多。老細話好肥喎，幫我哋處理埋添。佢要整咗嗰啲污糟嘢出嚟，應該係清蒸係嘛？哦，咁樣嘅。面前呢啲就係我哋喺珠海食過嗰種，應該係辣螺。繼續買啦，可能會買啲唔係殼㗎啦，即係呢度咯，生蠔，又或者蟹。甚至乎蝦，呢啲係海蝦嚟嘅，仲有啲3點蟹，不過好細隻。而家啲蟹都係水蟹多。24蚊。咁啊，幾斤嚟？哦，好啊。呢啲點煮啊？白灼啊？炒啊！炒。爆炒。炒到嘥咗喺度。都晒攞。要唔晒咯？要晒嗰啲，冇晒有幾多嚟啊？老細想我哋要唔晒啊？夠啦，食唔到啊！睇下佢紅
好多嚟喎。唔係你一稱就唔要唔好噶嘛，佢又唔係好貴。18蚊上4條。好多魚丸啦、釘螺啦，食唔到咁多啦。係啊，兩個人今晚都仲有其他餸噶嘛。餐廳呢度啊，咁上邊係明碼實價寫得清清楚楚，椒鹽九肚魚，阿老細寫得好有趣，係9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個9，肚係個肚腩個肚，唔係一隻狗個狗。咁啊唔貴嘅，18蚊。喂嗱，呢度有鵝乸飯，呢度仲有鵝乸飯。 25啦。海膽飯25到35。嗯，嗱，東平雞飯。東平雞飯都有呢度。係啊。第一個送上嚟就呢個啦，白灼。野生冇啊，蒸到野生嘅。哦，野生嘅嘛。係啊。我就見，有嘅好似。我就係見就係依邊先至有，我未見過。平時喺我哋嗰啲市場嗰啲都未見過。有沙嗰啲。好。哦，好好好。老細咧就咁講嘅，佢話呢個可能會有沙咁啊，白灼就算㗎啦。但係咧就唔算貴，圍到30蚊嘅話，咁啊食落就睇下點樣樣啦嚇。有沙咁啊，老細咧俾啲鹽水洗，都應該我估會喺，如果係有沙，應該係呢個位置啦，我估。咁咪唔好理佢啦，先等一嚿落口先。係呢度有沙，唔好理佢。哦，又唔算多沙喎。佢入邊嗰度啊。係啊，嗰個接受到。咁另外咧，好鮮甜，嗰啲肉啊，嗱我哋可以咁樣嘅，我哋可以將個肚呢部分處理咗佢咁啊，用一隻已經清潔過哇！嘅雙都係幾多手，沙喎？一隻啦。俾啲水可能好啲。我啱先嗰隻冇沙喎，你啱先隻冇沙，係啊隻隻。冇沙就好鮮甜。哦，有啊。哦，即係原來呢啲要養過嘅。嗯。有個㗎。哦，呢個有沙。好啊，俾啲鹽水好啊。不過佢好嫩啊啲肉。沙路好雞喎，好鮮甜啊！好鮮甜嗰度係啊，係好食咯，就係有啲沙咯。老闆咧就話咁樣嗰個啲即係要養過下。哦，喂，真係好多沙嚟啊！係啊係啊，佢係入邊呢一個內臟嗰啲係沙嚟。睇下就得啦。哦，你要整開，佢真係好多沙嘅，原來叫沙螺。但係佢係好靚，即係佢可能未養。要養咗一段時間先得。當地人係用嚟煲粥嘅，佢個殼唔算太硬。嚟，係啊，唔算太硬嘅，咁樣拆開佢，你睇喺度洗咗佢。養佢，哇搣開佢嗰個囊啊！係啊，因為食海鮮食到咁樣啊，佢呢度中間咪有啲沙咯。幾過癮啊！係啊，跌咗落去添。嗯，慢慢就食到好嘢。好正啊！呢個都嚟啊！睇住光線嘅。哇！正喎，呢啲係本地嘅喎。係呢啲海個冇得自由嘅。哇！正喎。海冇得飼養嗱，如果呢啲咧唔係活嘅咧，就唔好食啦。市場嗰啲，我哋平時食嗰啲咁。但係咧睇住佢係活嘅，咁啊老細呢個老細咧，佢就幾均真，扇貝嘅蒸粉絲，裏邊粒肉都幾大粒。呢啲啊幾大粒肉，上邊呢兩個唔知係咪又會有沙咬咗佢？佢連呢一粒都食得。哦，都唔係沙嚟嘅，成粒都食得㗎。唔係嗰個冇。嗰個冇啊，冇啊。哦。解開佢。哦，咁樣解因為開咗佢入邊呢佢。啲就係沙嚟啊，咁啊養下佢。嗯。洗淨佢。我喺近頭炒，近頭下都話冇打近水嘅話，係先炒先炒個擺曬啦。你嗰陣又食得最多。咁啊洗淨咗。係啦，係，慢慢食就得嘅。呢個咧好甜好甜，冇沙嘅。係啊。呢個扇貝雞飯好大份嘅。唔係啊，佢有細噶嘛。我有細份2個人食都得㗎。問下老細有冇？係啊，要一份雞飯咁我繼續食呢個，要份雞飯啊！哇，爭啲跌咗添。
我嚟食埋呢個嘅啊！呢個咧，啱先啊，老闆娘嗰度買嘅，幾錢啊？使咗58蚊。我炒得好食喎，我覺得呢個刀背好食，或者叫沙螺當地咩叫法都有啊。其實前面嗰個都好食。咪時候5·1嗰時多人啊，節假日嗰啲初風出遊好玩啊！呢啲飲唔到啊！呢啲就係海嘛。哦，都係海。呢啲養唔到，都係海去打上嚟。即係假日嗰時候賣得貴啊！所以我哋都係平時咁嚟好貴嘅喎。仲有咧，呢個咧睇住佢活噶嘛，佢黐住嘅，有冇到？哇！呢個正。係啊，我反而覺得嗰個仲好。咁即係估佢唔到啊！係。睇個15蚊一斤。其實嗰個扇貝係好下價嘅啫。全部都生。平時好多山東嗰啲咧係雪藏好包裝好，疫情嗰陣冇嘢食咧，就食呢啲咯。咁樣屋企蒸，當食海鮮咁啊當。而家咧就鮮嘅。嗰個就係我哋今日嘅午餐。係啊。原先諗住呢個有意外驚喜，呢個要花多啲功夫，但係都抵食。其實呢個我唔意外，我知佢好食。咁啊，仲有呢個海膽炒飯，乜2人份係25蚊。嗰就海膽炒飯，講清楚，海膽唔係鮮活嗰種啦，佢係一排排喺雪櫃攞出嚟嘅，如果唔係冇咁嘅價錢嘅。啱先嗰度都有啊。我哋唔知去邊度海鮮市場都見過有嘅，不過唔識啊。咁啊，但係你而家25蚊一個炒飯。雞飯都18啦，你試下佢。梗係試下呢個海膽炒飯啦，雞飯就好啦。不過呢度佢有佢嘅做法。我又食過鵝乸飯。嗱呢度咧有3個飯係比較出色嘅，2個啦或者咁講。呢個雞飯一個鵝乸飯其實都係炒飯，即係將啲鵝乸肉啦，又或者雞啊咁樣拆咗嚟炒嘅。呢個咧就係用海膽。哇！正喎，海膽炒飯。15蚊啊！海膽好唔好食係一回事啊，但係咧個飯咧炒得非常之好。都食過喺高速公路啦，咁啊，至於呢個咧就失色啲啦嚇，不過冇所謂嘅，要唔要試下？普通嘅，本身呢啲啊翻去都有得食啊。係，呢啲翻去都食唔到嘅。其實啊，唔應該買呢個。買嗰隻蟹啊，嗰啲又係野生嘅，因為呢啲周圍都有啊嘛。好玩嘅，即係佢真係即係再氹你講多次，唔會話好商業開發得好濃嘅味道咯。咁啊，可能到節假日會旺啲嘅，但係就算點都好咧，附近啊冇啲咩大型樓盤。冇啊。冇賣樓嗰啲。即係唔似惠州嗰啲咁啊，冇印啊去到。同埋咧，其實民宿唔算太多，就算係做咧都係本地人做。惠州嗰啲民宿咧係外省人嚟到當地，你話佢係俾人氹咗入局又好，咩都好啦，買咗好多民宿，咁個管理租出去嘅。惠州嗰啲你仲要嗰啲海灘都圍住咧，你要住嗰個樓盤先入到去8蚊，有啲。惠州嗰啲民宿咧，我最唔中意一樣嘢，你要落去嗰個停車場揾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座，我哋停車場好大嘅，揾到你喺度坐，揾到你嗰個民宿嘅停車位，唔識仲要問下老闆，呢啲人唔使嘅，你中意停邊度，你中意嘅事嘅，唔好阻條路㗎啦。係啊，停車仲要收錢啦。係，嗰啲停車仲要收錢咧。幾貴啊停車費？呢度唔使嘅。最衰佢嗰度話商業到死。又唔使煮飯啦。你可以啊，俾個女試下咯。呢個女俾個女試下，好食嘅真係。最終埋單96咯，超正。咁我哋都係時候翻去啦。因為嗱而家1點鐘，
咁啊，全程要行3個半鐘頭，而且咧，我哋仲要入一趟服務區，簡單充一充電，同埋法律上規定我哋必須要休息一下嘅。咁啊，都鬆下隻腳啦。鬆一鬆隻腳啊嘛，咁啊，再加上翻到市區都會塞車，各種因素。咁啊，唔講咁多啦，下集見啦。呢度好好玩，仲有2個地方未去，啱先問咗老闆啦。飛龍寺同埋風車山啊，就老闆話其實都唔係好難揸車上去啫，下次先啦。因為咧而家太熱啦，我哋唔想行住啊。等到秋涼咧，10月、11月到啦，就可以再嚟多次，係嘛？咁啊，又或者大家有機會都可以過嚟呢度行下。最大嘅遺憾就係喺高鐵落嚟呢度打車要接近100蚊。嗱，我啱先睇過啦。因為佢呢度冇旅行團嚟㗎。係啦，冇旅行團。咁啊唔係啊，冇旅行團又冇咗咁多咁商業化咯。商業咯。係啊，圍個海咁啊，又收你錢啦，就冇嘅嗰啲啊。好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記得幫我點個 like。下集見，拜拜。三山站呢個就係收費站，行咗1小段過到，都 OK 啊。係啦，上高速啦。15分鐘，上高速。呢段係咩高速啊？呢段係西部沿江高速，我哋往珠海方向。西部沿海啊？係西部沿海，左邊係翻陽江。係啦，右邊就去珠海，直產珠海嘅呢條高速。珠海即係澳門咯。係啦，澳門過嚟都好近㗎。係啊，快過我哋翻廣州啊，係啊，因為我哋仲要兜翻北面啊嘛。